你今日日子唔記得拍片，唔好意思，真係琴日真係唔記得拍片。點解會700呢？因為今日有個師奶問點樣，咁我話試下咯，443、442嗰啲位置入咯，試下有掛一張咯。如果你冇貨，有貨你就唔使諗啦，由佢啦，係咪？咁我都話，如果佢咁嘅情況，其實都懟穿㗎啦。佢喺呢下回一回嚟應該懟穿㗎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因為恒指都冇乜反應，仲喺度磨嘅話，如果佢咁樣根據過往經驗，一係就佢假，一係就恒指假嘅。咁而家睇個方向咧，恒指係假，係佢係假嘅。即係睇以指數嚟講計啊，以HK50啦，唔好計乜嘢啦。佢似乎係俾人低估咗咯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我好似同唔知同邊個講過，定係同啲師奶講話睇過係，其實佢啲 AI 咧都已經幕後已經做緊啲嘢，個估值咧未反映，所以就有機會係去到即係將來啊，唔係話今年可能會700，即係破晒頂先會有機會，可能800蚊到嘅以騰訊嚟講。咁佢可以帶動恒生指數幾多咧？咁你真係有冇咁計啦？佢起碼都有2000零3000點啦。咁你追恒生指數而家其實係不斷係咁望升㗎啦，就算落嚟洗都望升㗎啦。琴日我就唔記得拍片。跟住今朝先記得，琴日好似做有啲嘢喎，咁樣係咪得？我都話而家其實我有時開始睇翻以前啲舊書，好多有啲我買翻嚟冇睇過，連個有啲喺嗰啲我哋偉大嘅中國拎翻嚟嗰啲咧，即係淘寶啊、拼多多嗰啲啊，有啲係書店買翻嚟嗰啲書，好多都冇睇嘅，可以睇翻啲書，跟住睇下唔記得咗，咁啊變咗就咁樣咯。咁呢度咧就唔到㗎啦，呢個就唔到㗎啦。但係佢本身佢呢啲咁樣落嚟洗嗰下，咁你譬如呢堆大家都知係咩嚟㗎啦。我哋叫咩啊？好啦，多錢喺度啦。咁呢堆錢洗晒嘅話，咁佢自然會上翻去啦。咁上翻去，咁你呢度呢個當個平台咁樣，當係一個2B 仔又好，乜叉都好。咁你而家都係叫買升嘅做操作就咁樣啦。如果有咁樣落，咁樣或者咁樣上啦，或者係咁樣上啦嚇，咁啊2000操作就有冇係咁樣啦。因為本身冇㗎啦，而家恒指冇得好似阿文直播都有講過，恒指其實跌落去25000樓下機率低啲嘅啦。咁啊今朝落嚟呢啲啊248，跟住洗一洗上翻去好平常。我哋都話249冇頂唔順就冇，但係佢而家話俾你知249佢係叫做頂得順嘅，咁啊真係繼續上啦。咁當然去到2468咁呢啲位置都 OK 噶嘛，呢2468啲位置都 OK 嘅，都可以繼續可以咁樣再落翻嚟先再上都得嘅。咁啊呢啲嘢都係個大橫行，或者再落翻嚟，再落翻下邊再上都得㗎，係咪？係咪都係一個好完美嘅大橫行嚟嘅？咁呢兩個機率，呢個機會細啲㗎，呢個中挺啦。但係以而家咁樣趨勢咧，佢喺呢個位置上個機會係已經好大嘅啦，所以就聽日可能佢咁樣使啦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咁但係而家我覺得暫時都係坐眼望冠㗎啦，呢啲位置啊。咁啊講完啦。琴日應該有嘢講嘅，不過就算啦，而家過咗去，唔好講啦，馬已經俾人話馬後炮已經做咗㗎啦，出咗嚟啦，個圖已經出咗嚟啦。同埋金都係啊，其實個圖出咗嚟㗎啦。呢條線我琴日拍咗喺度嘅，同埋22號啊嘛。咁呢條線我琴日拍咗喺度嘅，咁佢出咗嚟啦，咁都冇嘢啦。做埋俾你睇啦，已經都我都冇嘢好講。21、22係咪？21、22、琴日21號，今日22號啦。咁佢已經做埋出嚟啦。嗱呢條線做埋出嚟啦，咁你變咗我拍片都冇用啦，根本就我講翻都冇用啦。咁而家今日仲要踩多腳添。嗱呢個框框咁樣，嗱呢度100，話咗如果對穿呢個100就一定會繼續肥嘅。咁佢真係繼續肥啦。咁呢啲大家都識做啦，唔好下即係15分鐘圖、1分鐘圖入到唔好1分鐘圖係15分鐘入到㗎啦，係咪？咁呢堆嘢要做咯，咁變咗就呢個橙色框框啊呢個。咁你冇做咪冇做咯，唔緊要嘅。我自己有做，因為本身應該係拍片講嘅，咁我唔知冇講到咁咪算數啦。呢啲時也命也，
自己查下咁樣，呢冇得講噶啦。橙色線啊呢啲啊，400啊，1134啊，咁我都有啲師兄都聽過㗎啦。我話我有一注係4138啊，食糊㗎嘛，有一注4138食糊嘅，就喺群組講咗㗎啦。我都不過就冇同你哋講啫。咁之後咧我就話會喺啲回測位啊，即係418幾有機會會再入翻啊咁樣，4180咁啊掛一盤入唔到，咁入唔到咪算數咯。即係再喺翻呢個位啊，再掛到個盤睇又入唔到，而家確定入唔到啦，咁佢就喺4138上邊咯。咁而家冇㗎啦，變咗係咪當叫做坐咧有單叫做坐，有單咪坐咯，唔好理佢，因為佢係一個好明顯係咁樣㗎嘛，而家係，但係未至於會走翻向下咯，咁變咗你都知我玩乜嘢㗎，其實都佢好明顯係咁樣㗎嘛，約莫咁計啦，約莫嘅啫，唔係唔好當真啊！呢啲就變咗佢真係要咁樣行嘅，你做乜鳩啊？真係唔知做乜嘢，咩唔俾我褪嘅係啦，唔俾我褪，有冇咁樣啦嚇？其實可能斜少少嘅，咪就爭有冇咁計啦嚇。咁變咗就目標最後係4200到啦，4190啊嘛。咁佢會唔會再落翻嚟？我其實我覺得係呢個頂咯，呢個頂咯。會唔會再落翻嚟？唔會。通常啲人話我會啊嘛，我今次話唔會，收唔到掣㗎啦，今次應該係。以我個人推測係收唔到掣嘅，只有向上。所以呢啲係已經係廢咗㗎啦，已經係過時㗎啦。我覺得佢會收唔到掣。嗱，先喺呢度可能有機會啦，我落翻嚟呢啲位置啦，即係呢度我就拋條線喺度啦，或者有冇拋條線喺度啦，咁變咗咁啊講定啦，唔係一陣間落翻嚟又話，你都講唔得中乜鳩。嗱，因為佢哎呀，手震啲呢度。其實都爭啲到㗎，不過就佢又未至於使落嚟。咁第二條就上面嗰度啦，呢個位啦，係咪一定要拍啦？呢啲位置你拍啦，識圖睇圖都知㗎啦。我就估喺呢度啦，有冇啦嚇？呢兩個位置啦。咁如果穿唔到呢兩邊咧，就咁樣㗎啦，咁樣爆上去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咁樣嘅。落嘅機會有，但係就呢個跌段咧，似乎就暫時可以取消咯。即係而家如果你話下跌通道嘅話，你咁樣睇咧，好完美爆穿咗嘅其實。靚少少啦，啱嗱呢個第一個爆穿啦，係咪？嗱呢個第一個爆穿啦，第二個咧就呢度。嗱拉斜線咧，所以只可作參考，亞明覺得啱嘅。但係咧你要整多一兩瓣，因為係參考價值，唔係攞嚟入單條件咧，要整多一兩個位置。頭先嗰個位置係嗰度啦。呢個頭先嗰個啦，咁下邊有呢個啦，好難化。嗱，另外一個就呢個啦。嗱，我幾爆着重係綠色線嗰個㗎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第一件事，嗱而家有個講解啦嚇，教小則啦。嗱，第一個呢一點啦，第一點啦，第二點呢度中咗，呢度中咗，第三點係咪兩三點啦？盡晒㗎啦。佢第四點爆穿有一腳，所以我就重視呢個綠色線㗎。藍色線咧，只不過係勾畫嘅啫，我就覺得係，因為第一件事如果你計你係計針唔計針嘅藍色線係合理嘅，當針係2B 咧佢都2點3點4、5、6係比較多㗎，係比較多中嘅，係咪見到啊？咁佢咧一爆穿嗰下咧。都係差唔多，但係因為呢度位置咧都係個平頂位，你可以嘗試下入，但係我就覺得咧，今次嚟講係真正爆穿咗下跌段㗎，
所以我就話呢個升段咧未完㗎。最基本嘅升段係去到邊度咧？咁我哋預估下啦，基本上最少紫色線啦，4379啦，4379嘅機會大啲咯，因為本身仲係咁樣跌段升咗咧，佢一定會咁樣踩或者係弱低少少踩翻上去嘅。咁我就覺得呢個似係咁樣踩多機會多啲咯，跟住破埋個紫色線咯，咁樣上咯，睇下係咪啦嗱？呢啲就嗱今日係廿二號啦，可能下個月嘅22號會唔會咁樣行出嚟？我諗都坊間仲有人話仲係向下幾多3000幾咁，但係我已經講話係升嘅，咁你都盡晒人事啦，係咪？變咗就完全冇耍你哋啦，係咪？變咗就我覺得 OK 㗎啦。嗰啲股票唔講啦，股票就你都知我買乜嘢㗎啦，都係嗰類嘢㗎啦，係咪？變咗就我就覺得睇下啦，諗下啦，係咪？都係冇乜更新㗎啦，都係等佢升㗎啦，呢啲嚇冇乜更新，基本冇乜更新嘢啦，9988啦，咁可以更新嘢㗎啦，係啦，繼續坐上去啦，係咪？啱啱藍色線有啲反應啦，咁跟住仲有941啦，係咪？我講晒我自己有咩揸持貨㗎，因為本身我唔係持牌經理人啊嘛，係咪？嗱941啦，3988啦，係咪？咦？又做乜鳩啊？屌！真係突然間咁樣嘅，唔俾睇啊！唔俾睇算啦，唔抵㗎啦，發生錯誤喎。嗱，3988啦，咁就都冇啦，冇嘢好睇啦。跟住仲有個近排話要落3939啊嘛，唔知到幾咧？我唔記得咗。939。4小時圖，唉，都落翻嚟又上翻去嘅，其實都係可以買下嘅。變咗我覺得10蚊冇走雞㗎，呢個股票應該而家仲係合理價嚟嘅，咁變咗。咁啦，係咪？嗱呢個 NS18咧，嗰陣時講過㗎，話唔好睇佢升住喎嗱，確定咗啦，係咪？確認咗啦，都淨係向下啦，正緊向下啦，同黃金一樣啦，咁變咗就冇陰你啦，已經係講到明㗎啦，點樣做法，點樣操作講到明㗎啦，係嘛？個618好似唔到咪唔好入咯，但我自己就少注沽落去啊嘛，佢又打唔到，打佢手頂咁啊，打唔到，因為佢仲喺度坐緊嘅，不過好鬼無聊啊！呢啲真係悶到你發慌嘅。佢去咗前底㗎啦，其實咧，如果食糊食晒，應該可以食糊添。其實佢因為已經打咗個前底㗎啦，到咗前底㗎啦。嗰日話沽落去嗰啲咧，到咗前底㗎，所以其實可以食糊嘅。不過我又有選擇食啲嘅，唔會唔食嘅。但係我就咁之後嗰啲留咗喺度咧，就好似好撚悶咁樣，我想取消佢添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根隊穿咗呢度咧，就幾得恐怖㗎，變咗我就想食呢一注恐怖嘅交易咯，橙色線嗰度啊，有冇幾遠？咁變咗一定要試下㗎嘛，到時呢啲位置先試下撈上去啦。點解又會喺呢度撈翻上去啊？又係嗰啲阿媽係女人嗰啲啦，係咪？嗱，啲阿媽係女人嗰啲咯嗱。你話未到橙色線喎，未到你可以，咁你要諗下，呢個係一天圖嚟㗎嘛，咁佢會洗落少少都一樣合理㗎嘛，即係洗多一格合理㗎嘛，即係咁洗多一格，咁你咪掛低啲咯，係啊，冇所謂啫，係咪？變咗咪可以夠佢可以掛低啲㗎，掛到條618位都得㗎，係咪？你中意啫嘛，係咪？做車咁所以入唔到咪算咯，入唔到咪鳩走咯，因為佢可能洗好多係洗得好硬之後先上翻去㗎嘛，可能係咁樣洗落去，即係上面呢啲位置洗落呢度，跟住先再上，咁樣再上翻去啊，都可以㗎嘛，都合理㗎嘛。點解合理啊？咁樣，咪望下邊，嗱係咪合理啊？嗱，我洗落嚟啊，咁樣係合理啊，一個斜線上去嗱，都係一個通道嚟㗎嘛，係咪都合理㗎？係咪變咗咁樣
都係合理㗎，冇問題㗎，所以就變咗唔使咁介懷咯，變咗佢有得沽緊落去嘅，繼續坐，睇下坐得幾遠，呢啲就到時先算啦。咁就呢啲就我就覺得有就有，冇就冇啦，做到做唔到就算啦，係咪？但係沽落去繼續坐啦，咁意思咯，嗬。咁啊冇乜嘢講啦，好啦，加油啦，出片啦，唔係應該又錄完之後又唔記得出咗咯，可能戇鳩㗎啦，好啦，拜拜啦。